新嚟新豬肉，我 prepare 咗學費。你好啊，食咗飯未啊？食咗。好開心啊！玩下咯，學下咯。你太太又唔嚟？佢唔識嘅打牌，你一日最多贏幾多錢6000零蚊。我有啊。俾你啊！唔使。係啊係啊。哎呀，你咁客氣。哇，好靚喎。貓子，你識打啲乜嘢？有啲縮子，呢個雀仔，種子。1、2、3。好啦。係啦。跟住呢係啦，先排好隊先。呢個叫咩啊？熟你可以打呢個。個，我都好慢。但係你贏咗，新手係比較好運。加油！你哋都加油。出邊有嘅你就打咗佢。啊，出邊有呢個，因為係啦一日打牌有咩好處？個腦筋會靈活啲，防止老人痴呆。空。哦，冇益人嘅。鬼。哇，師傅走咗，快啲啊，開始啊！好快就。通常呢啲咧，我哋就會講話你係站長，係最快啲啦。打牌有啲咩禁忌？唔可以一齊打細。人哋打麻將咧，你唔好拍人係哋。啦，你想佢輸嘅話，你就哦加油咁樣。check 先啊check 先上係冇錯。唔好意思啊，好慢我。啊，房。哎。 OK，one，贏咗。食糊吧。佢自己冇㗎。自摸，贏咗係喎，我要俾錢。勁啊！人品好，係咪自然好？好好啊，多謝各位。我哋打牌4個鐘，黐線啊！點樣可以發個豬頭？你哋中唔中意打牌？今日俾我。